Hello，歡迎嚟到香港人教車群組，好耐冇見。相信你哋咧，好多人都考到牌啦，已經係嘛？嗱，未考到嘅唔好理氣餒，考到嘅咧，應該又有另外一個難處啦，就係點樣去清潔好部車啦。如果你有小朋友有寵物嘅，你會發現呢個地氈好難吸嘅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點樣將個地氈由咁樣變成咁樣。咁我哋需要嘅工具咧，就唔需要一啲好 fancy 嘅工具嘅。好啦，咁嗱，而家我準備好個地氈啦。咁你最需要嘅準備嘅工具咧，係一個吸塵機啦，一個電鑽啦，同埋一個咁樣嘅刷頭嘅。呢個刷頭咧，可以喺邊度買 ？Amazon 嘅，佢咧有好多種唔同嘅樣嘅。咁我其中求其抽咗一個出嚟嘅，有啲大啲，有啲細啲嘅。咁我哋試一試啊，睇下就咁用吸塵機吸出嚟嘅效果點樣先咧？我哋就咁吸一個角落頭，咁啊睇下個效果點咯。好啦，吸出嚟而家佢咁樣啦，但係咧，其實咧佢未必係好乾淨嘅。今次試下用個電鑽啦，你睇下會有好多塵飛出嚟喎，尤其是頭髮啊嗰啲咧，佢就會黐晒喺呢個頭嗰度噶啦。當你做好晒之後啦，再燉下佢，攞出面燉下佢，或者點樣都好啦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一睇個效果嘅。咁呢個咧係最快速，亦都係我覺得最乾淨嘅方法啦。你話喂，呢個平面好易搞啫，試下睇下架車嗰啲點樣啦。嗱，好似呢啲罅位咧就好鬼難處理嘅。小朋友喺車度啊，啲腳踩上啲泥沙啊，全部都喺晒架車嗰度。咁點樣處理咧？我試下攞吸塵機吸下先啊。咁呢個咧係已經係有拍打功能嘅咯。好啦，而家試下吸啲罅位先啦，石頭啊、石仔啊呢啲，睇個效果點咯。吸完就係咁樣。嗱，而家試下加埋啲脂咯。好啦，大家可以睇下，大家可以睇翻個效果。呢邊係吸咗嘅，係冇毛嘅喎。呢邊係未吸嘅，呢邊係未吸嘅，呢邊係吸咗啦。你再試下另外一個位，呢度好污糟啊！見到啊，平時吸塵機咧係好難吸嘅。試一試咯。有冇見到啊？呢度仲有條毛毛啊！OK，咁我好快咁吸埋呢幾塊佢，大家睇下需要幾耐時間喎。
最後我哋清潔完啦，你睇下新嘅一樣。你話喂，可唔可以令到佢香啲咧？可以嘅，我用緊呢隻產品嘅。好嗱，最後落翻隻香水落去，咁就香晒啦，咁就完成啦。點啊？正唔正啊？嗱，即刻翻去試下。你哋如果有其他嘅問題，你想知道嘅話咧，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。我見到我會分類咗之後啦，我會逐一咁解答嘅。如果有需要嘅，我就會拍片出嚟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